好，咁第29條咧，我哋考緊嘅一樣嘢，咁啊示波器。咁其實佢係有咩用嘅咧？佢係去監測住一啲咧磁場嘅變化，即係磁通量嘅變化。咁所以啦，我哋點解會監測唔到咧？就係因為佢嗰個磁場就沒有變化咁樣。所以呢條就好簡單，就鎖定到係 B。咁其實頭嗰 A 啊、C 啊同埋 D 咧，咁其實都係屈緊嗰嚿設備咧，就唔夠強，就唔夠勁。其實3個都係 A、C、D 咧，其實一樣意思。一個話嚿磁鐵唔夠勁，一個係個示波器唔夠勁。咁 D 都係講緊示波器都係唔夠勁啦。咁但係通常 DSE 就好少會出啲咁嘅答案，因為你冇理由夾硬屈個設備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就係你要了解翻到底示波器佢嗰個運作原理係啲咩咯。